大家好，我係 Wilson，歡迎大家嚟到澳洲香港人頻道。呢一兩集咧，我就會同大家咧去詳細睇睇咧喺澳洲賣樓同埋買樓所需要嘅每一個程序，同埋佢嗰個嘅手續費係要幾多啊？我點解要分咗兩集嚟做咧？咁因為咧賣家同買家咧，大家個考量都唔同㗎嚇，大家要準備嘅功夫都唔同，大家需要使嘅費用啊個程序都唔同啊。咁我就所以將佢分開啊。咁如果你話你準備要賣樓嘅，咁你就集中睇賣樓嗰一集嘅每一個細節啊。如果你話你想買樓嘅啊，咁你就喺買樓嗰一集嗰度咧去睇啊。咁我從兩個唔同嘅角度，我先咧就從呢個賣樓嗰邊咧去講起啊。咩情況啲人會賣樓再買樓咧？咁一般嚟講就係話佢要換樓啦，可能話細換大啊，或者話大換細 downsizing 啊嗰啲咁樣。咁喺呢一集咧，從賣家角度去講咧，我又會分咗兩個層次嘅。第一咧，我係先講咗咧一個賣家佢要完成賣一層樓，佢總係要使幾多手續費，有幾多地方佢要使錢嘅。呢個使錢個percentage 就係佔佢成個賣樓個費用咧係大約幾多 percent 度啦。咁我詳細咧去講咗呢啲咁嘅錢之後咧。咁咧就跟住我又會講咧，佢嗰個成個 logistics 啊，成個 workflow 咧係點樣嘅嚇？邊個工序做完就到邊一個工序咁啊？嗱，我呢一啲咧講到價錢嗰邊咧就因為澳洲有咁多個律師啦，佢哋個個人嘅收費都唔同啦，有啲可能係密食當三番好平嘅咁樣。咁有啲咧就可能咧，佢俾個 premium service 你啊，咁所以佢收你嘅價錢多啲啊。咁我所列出嘅價錢咧，就唔係話一定咧佢會收嗰個嚇。始終嗰個實際收費咧都係唔同律師咧有唔同嘅標準。咁仲有咧 agency fee 都係一樣喎嚇。喺澳洲嚟講咧，賣樓咧要俾 commission 嘅啊。咁通常咧。嗰個指標咧就係2% 加減啊！喺香港賣樓就係1% 啦，買家同賣家每人都要俾1% 嗰個地產經紀啦。澳洲咧就唔係㗎，澳洲咧買樓嘅嗰個就唔使俾呢個 commission 嘅，但係賣樓嗰人咧就要俾嘅啊。咁一般嚟講都係2% 咁樣。咁你可能會揾到啲 agent 咧係好平嘅喎，可能佢收1.5啊，咁佢搶生意啊嘛。咁亦可能有啲 agent 咧係啲王牌 agent 咧，佢係好有把握幫你間樓賣到好高價嘅啊。可能佢嗰個嘅 connection 好啲咁啦，咁所以佢嗰個 markup 多啲啊。咁所以我呢一集我所分享嗰個數據咧，就係一個實際嘅個案啊。咁你自己咧去睇下就係話嗱，有人咧係用呢一個咁嘅錢，呢個咁嘅時間咧就做到啊！咁喺賣樓呢一集裏邊咧，我嗰個假想嗰個嘅單位咧就係一個 apartment 嚟嘅，一個2房嘅 apartment。咁佢嗰個價錢咧就係1 million 啊，100萬澳洲紙。咩地方會100萬澳洲紙有一個2房 apartment 咧？咁Sydney 咯啊，喺 Sydney 嚟講咧一個稍微好啲區域嘅2房 apartment 咧，差唔多係呢啲嘅價錢㗎啦啊！再靚啲咧就130、4萬都有嘅嚇。當然你話要平啲嘅60、70萬都有，唔同地區就價錢唔同啦啊！咁我呢一集嗰個例子係100萬嘅。咁一個100萬嘅單位啊，你去成功賣咗，你需要有幾多使費咧？咁呢一幅圖咧，我就同大家去展示咧。個100萬個樓價嚇，佢嗰個消費係幾多嚇？咁總共咧就用咗44,000蚊嚟到去成功去買呢一間樓。呢44,000蚊點樣用咗佢咧？就係話 agency fee 咧係佔咗大部分嘅就佔咗19,000蚊，成43% 咁樣。咁啲數點樣計出嚟咧？咁我喺下一張 slide 我會再詳細去講嘅。依家只係俾大家睇嗰個大數。agency fee 佔咗差唔多40%幾啦，咁另外咧就有差唔多1/4嘅錢咧，26%咧就用咗去咧去翻新間屋。咁通常呢度都係咁嘅啊！你賣樓無論你賣 apartment 或者賣 house 咧，
你要賣得好價咧，你一定要執靚間屋嘅嚇。好少人咧就原裝咁樣賣啊，因為你原裝咁樣你乜都唔執咧，你間樓會賣少幾萬至十零萬都唔頂嘅。所以澳洲嚟講咧，你一見到人哋無端端喺度大整間屋咧，99%咧，嗰個人都係準備賣樓噶啦嚇。咁啊，你賣樓咧好多時候你要做好多宣傳噶嘛，例如話你喺 Domain.com 啊，你喺 realestate.com 嗰度你要擺上呢啲網址要俾人搜尋啦，你要派啲單張啦，你要啲 agency 咧去動個牌喺你嗰間樓嗰度咧去展示你賣樓啊，咁有好多唔同嘅嘢。呢個 marketing fee 咧就佔咗5000幾蚊啊，成12%。marketing fee 裏邊嘅細節我就會再同大家講嘅啊，佢包括啲咩 item。咁另外咧就話好多人咧，除咗執靚間樓之外咧，一樣咧係會咧間樓裏邊咧去佈置嘅。咁澳洲咧有一啲專係做呢啲咁嘅 styling 嘅公司咧，就話去借啲家私咧去執靚擺靚你間屋咁樣啊。咁啊呢一個費用咧就佔咗係11%， 4900蚊啊。好啦，咁啊律師費咧反而係少喎，律師費咧就係3500蚊到啊，係8%啊。好啦，咁我而家就同大家再睇下呢啲數係點樣計出嚟啦。嗱，呢個表咧就會清楚啲嘅啊。先講咧就係話你要執靚間屋咁樣，嗰萬幾蚊使咗喺邊咧咁樣嚇。咁你攞嚟做一個比較咯嚇，將來你邊啲嘢唔使執嘅，你咪慳咗嗰筆錢咯。你要整啲門鎖啊，整翻好啲窗簾啊，啲燈啊，會整翻好佢啊。咁嗰個費用係少嘅啊，大約係790蚊啊。咁跟住咧油呢下就貴啦啊！你要油晒一個大約係80至100平方尺嘅 apartment 咧，連埋佢嗰個騎樓啊，連埋佢嗰個司令啊嗰啲嘢咁樣，嗰個費用咧就係6600蚊啊。換地氈啦，呢個澳洲好多時候都會有地氈嘅，咁你要啲人入嚟咧做 house inspection 有個新鮮嘅感覺、乾淨嘅感覺、中意間屋嗰個感覺咧，通常咧會搞好個地氈啊。如果你係除非你係本身已經好新啊，否則嘅話咧，你用得成10年度咧，都建議你咧係使幾千蚊咧換咗佢個地氈咧。就係3590蚊。咁另外咧就呢個 deep cleaning 係咩意思咧？一間屋咧你去賣，好多人嚟到去睇屋嘅時候咧，即係可能會用手指摸下你有冇塵啊咁啊。咁你如果你係租開俾你啲tenant 啦，咁佢走佢當然會咧係幫你清潔咗啦。但係 tenant 嗰種嘅清潔咧未符合到咧你賣樓嗰種嘅清潔程度嘅。tenant 嗰種清潔咧，大約咧嗰個費用咧係400蚊咧，就啲人已經清理間屋可以再俾下一個租客用。但係去到賣樓嘅時候咧，你就真係要 deep clean 㗎啦嚇，每一樣嘢啊，嗰啲洗手盆嗰啲毛啊，樣嘢咧，啲窿窿罅咧，你都係要抹到好乾淨嘅啊，好似新屋咁樣咧。咁呢一個咁樣嘅 extra deep cleaning 嘅費用咧，就係話 on top of 本身嗰幾百蚊個 tenant 補翻俾你咧，你自己仲要補多420蚊，大約700-800蚊到咧去做一個全屋嘅 deep cleaning 啊。咁呢度加埋咧就係11400蚊。咁當然啦，如果你間屋本身係市正嘅，咁啊可能會少啲咯。或者你間屋本身咧係有好多嘢要大整嘅，如果你賣 house 嘅話，可能你連啲瓦片都要油過啊。咁嗰個費用咪多啲咯。咁呢度俾你一個 reference。好啦，咁跟住咧就係 agency fee 啦。agency fee 咧嗰度咧有3個項目啦。咁點解呢個 property styling 咧都喺埋 agent 嗰度做咧？因為通常都係 agent 包辦㗎啦啊。咁佢會拉入某一啲公司嚟到去做呢個佈置嘅。咁嗰度咧個費用咧就係4900蚊。咁呢個 styling 嗰度啊，佢會幫你間屋佈置啲咩嘢咧？嗱，我先俾大家睇一睇咧，一個咧之前之後嗰個嘅狀況。嗱，左邊咧就係原本嘅一間清水屋咁啦
右邊咧你使咗4009蚊之後咧，佢嗰個裝潢咧個觀感咧就完全唔同嘅。咁佢包括啲咩嘢咧？咁其實咧，人哋嗰個做呢啲咁樣嘅 professional 咧，佢係 list 晒咧喺你間屋會佈置啲咩嘢嘅。基本上佢會講明咧喺你嗰個 living area 佢會擺啲咩嘢啦，你個 dining area 會放啲咩嘢啦，你廚房啦、你個浴室啦、你個 laundry 嗰部分啦、你個 master bedroom 咧佢又會放啲咩嘢一件都唔會少嘅喎。唔單止咁喎，你第二個睡房咧佢又擺啲咩啦？你澳洲好多時候有啲所謂 study area 嘅，個 study area 又放啲咩嘢 ？outdoor 咧，即係你 balcony 嗰度佢又會擺啲咩嘢？咁一個好清楚嘅 list，好 professional 咁好多時候咧，呢啲做 styling 嘅公司咧，佢會啲家私放喺你嗰度咧，係直至你間樓咧係賣到為止嘅可能6個禮拜你賣到啦，可能話3個月你賣到咁樣咁佢同你寫個 contract 呢度會 list 低。咁咧幾時將啲家私運嚟，幾時搬走咧？通常就係由 agent 嗰度咧去同佢用鎖匙咁樣交收聯繫咁業主好少會搞嘅。咁所以咧呢個價錢嘅使費咧就會列咗喺嗰個agent 嗰度，就唔係俾 agent 係直接俾嗰個做 styling 嘅公司嘅。好啦，咁咧又講呢個marketing 嗰5000幾蚊咧，又係點樣使嘅咧？咁個 agent 咧就會話佢會俾一個基本上咧 A、B、C 3個套餐你啦，即係高中低價錢咁樣啦。咁一個中挺嘅套餐啦，5300咧，咁佢包括嗰個嘅宣傳嘅內容咧，我呢一度咧就好詳細咁俾大家去參考啦。先咧就同你影相啦，因為做 agent 其實就拉各路人馬啲 photographer 其他嗰啲維修嘅人咧嚟到去好似一個大判頭咁去做咁影靚你間屋嗰啲相咧 photography 嗰部分咧就320蚊跟住咧就同你畫你嗰個 floor plan 咁嗰度咧就155蚊。另外咧就係話你喺 realestate.com 嗰度去登咧就2300，喺 domain.com 嗰度咧又係2300幾啦。咁另外咧好多時候喺澳洲住咧，你會發覺你個信箱咧成日收到啲咁嘅postcard 咁樣嘅嘢，就話邊度有樓賣或者邊度有 open house 咁樣。咁呢啲咁嘅 job card 咧agent 要做噶嘛，咁1000張咧就145蚊。咁佢就包埋佢會 distribute 喺你附近嘅區域嘅另外咧，佢收你嘅 admin fee 係100蚊，加埋咧就5318蚊。咁當然咧，有啲人咧就覺得咁樣唔夠，咁你咪喺某個項目裏邊你再加料咯。或者話某啲人都覺得5300太多啦，我想咧再慳啲，咁你咪自己係飛走某個項目咯咁但係呢一個咁嘅費用咧基本上咧都係唔慳得噶啦，因為你慳得呢個宣傳費用咧，就好容易會係因小失大嘅。好啦，咁至於個 agency fee 又點樣計咧？咁先同我講過咧，就係話大約2% 到啦。咁有啲 agent 會收平啲嘅，即係例如話你間屋一路揾嗰個 agency 咧係管理開嘅，做幫你去收租嗰啲咁樣。咁你而家由收租轉做賣㗎嘛？咁同一間 agent 你咪會平啲咯，幫人俾個 discount 你咯。咁呢度嘅例子咧就係佢收咧就係 1.75%， 即係平咗so called 得 0.25% 啦。1.75%， 咁另外咧就係要俾政府嘅 GST 噶嘛，呢度GST 咧就係 1.75% 嘅10%咁所以咧全部加埋就 1.925%。咁以一個100萬嘅樓嚟講咧，agency fee 咧就係19,250蚊。好啦，咁律師嗰部分係幾多咧？咁有啲人就話喂，唔係喎，我啲律師係2000蚊到喎，冇理由3000幾蚊咁貴喎。咁其實咧，律師嘅收費係分咗2部分嘅你要賣樓咧，你先咧就要律師啦，為你呢個業主呢個 vendor 咧去做一份咧係contract of sales， 賣樓嗰張契約，佢要先寫好先嘅有晒啲 terms and conditions 嘅
包啲咩嘢啊，業主係邊個啊，要做晒所有查冊、填到聽啊嗰啲嘢啊。咁你要有呢一份嘢存在咧 ，agent 先至會接手去幫你咧去宣傳去賣嘅。如果你呢個 contract sales 咧唔能夠有一個律師成功幫你做到咧，即係話你本身都唔係一個合法嘅 vendor 啊，咁所以咧你揾律師去做呢個 contract sales，你要先俾呢部分嘅錢嘅啊，咁大約咧就係1890蚊。好啦，當你做咗之後，咁個 agent 咧幫你去賣樓啦。咁如果真係成功賣咗啦，咁咧買家又有自己律師喎，咁兩個律師之間大家去對盤講啲 T&C 啊，大家互相嘅查冊啊，去真係處理啊你賣樓嗰一個過程嗰啲咁嘅律師嘅嘢啊，直至去到 settlement 為止咧，咁呢一個咁嘅律師費咧就係第二 part 嘅，就係1360蚊。咁當然呢個第二 part 咧，你可以揾第二間律師做都得嘅嚇，不過好少人會啦，多數人都係會同一個律師咁樣咧係一條龍咁做晒啦。咁另外咧就話嗰個 strata report 又係乜嘢家伙咧？嗱，喺澳洲咧，大家成日聽到咧特別係啲 apartment 咧好多問題噶嘛，好多危樓啊，或者話好多 strata 咧係要收好多 special levy 咧到去管理嘅咁樣。咁所以個人去買 apartment 咧都好似驚弓之鳥，好驚咧就係踩咗氹嘅。咁所以個個咧都要咧揾個 third party 咧去睇晒呢一棟 building 嘅所有 strata report， 睇所有啲 legal document， 睇下呢一棟樓咧咩陷阱啊嗰啲咁樣。咁咧買家會咁睇嘅時候咧，你作為賣家，你都要了解買家會點樣睇你棟樓，所以咧呢200-300蚊嘅 strata report 嘅費用咧又係唔慳得嘅。咁 strata report 整好之後咧，大約係10零20頁咁啦。咁咧有幾樣嘢咧，業主或者買家咧，你都要特別留意嘅。咁嗰幾個 item 係咩嘢咧？咁我呢度咧就列咗出嚟嘅。嗱，喺10幾頁噶嘛。咁最主要咧就係話咧，佢會有個 paragraph 咧，就係講呢棟樓佢所收嘅管理費究竟有幾多 deficit？ 有 deficit 咧，即係話有人冇交管理費咯。如果個 deficit 越多咧，咁咧對棟樓係不利嘅。因為棟樓要維修嘅時候，你好多業主本身咧就係唔肯交嘅。咁其餘啲人咁點咧？係咪 share 佢嗰部分咧？咁所以呢度第一段咧 administrative fund 咧，佢係有 deficit 嘅即係話爭咗66000，咁可能佢應收未收啦咁個費用唔係太多，即係如果以一棟好大嘅樓嚟講，好啦 capital works fund 咧呢個咧就話佢已經修訂咗個嚟有維修嘅咧，就有126000。咁呢度兩個數加埋咧都好啲喎雖然 admin fee 咧就爭緊66000，但係咧手頭嗰棟大廈管理處咧就有126000嘅正數嘅 cash 咧係可以做維修，即係兩者加埋都要係起碼咧有成係60000蚊嘅錢喺個管理公司度。如果兩者加埋係負數咧，即係話咧啲業主咧係要填錢咧去 run 呢一棟樓嘅。咁另外咧就係話呢棟樓有冇啲 special levy 咧係要俾嘅咧？咁如果以呢一個 sample case 嚟講咧，佢咧就要每一戶人咧係要俾兩個 installment 嘅 special levy， 每一期咧就係2342蚊，咁加埋就係4600咁咧起碼嗰個業主同個買家都會睇到呢一個 special levy， 咁大家就心裏有數咯。嗰個賣家食咗呢個 special levy 抑或係個買家食咯。咁通常喺買賣嘅 T&C 裏邊咧，大家就會喺呢度講清楚嘅咁所以 strata report 咧其實就係買賣雙方咧都要好了解嘅。好啦，咁咧錢嗰度咧就蜻蜓點水咁同大家去睇咗啦。跟住落嚟咧就同大家睇嗰個仔細嘅 workflow 啦。咁喺我呢一個咁嘅圖裏邊咧，咁4排啦，咁有4個角色啦，分開個 vendor 就係個業主或者話個賣家啦，
第二咧就嗰個樓宇嗰個賣樓經紀啦，第三咧就係業主嗰個律師solicitor 啦，第四咧就係個買家嗱，成個 workflow 嘅過程咧，咁先咧就係賣家咧就叫佢自己嘅律師咧做一份契約呢個 contract of sales。咁個業主收咗呢個 contract of sales 之後咧，咁佢咧就將佢 pass 俾佢個 agent 咧去賣樓啦。咁但係咧喺澳洲賣樓同香港有啲唔同嘅地方咧，就話香港你可以揾好多嘅 agent 同時一齊賣啦，澳洲唔係咁嘅。澳洲咧通常咧係簽一個 exclusive 嘅 agreement，即係話咧，除非間樓3個月裏邊賣唔去，賣得出嘅話，無論你嘅業主自己賣俾其他人，或者自己揾第二個經紀賣都好咧，對於呢個同你簽 agreement 嗰個 agent 咧，你都一定要俾所指定嗰個 1.925% 去嘅，咁就 exclusive 嘅意思啊。咁當呢個 agreement 咧係簽咗之後咧，嗰個 agent 咧就開始做嘢啦。咁佢就會問你咧，你想唔想做個 styling 啊，揾人去佈置啊？通常經紀都會建議嘅。咁點解咧？間屋靚啲咧，間屋就會容易啲啦，賣得出去。咁逢係做經紀梗係想間屋快手你賣得出去噶嘛。咁佢會引薦啦去做呢個 styling 嘅公司啦。咁搞之後咧，咁佢咧就會安排咧呢個做 open home inspection 啦。咁喺呢個過程裏邊咧，通常嘅 agent 咧每一次完咗呢個 inspection 咧，就會同個業主報告啦，有幾多個人有興趣啊，同埋 agent 咧會根據啲人嗰個出價咧，就會同個業主咧去再調節嗰個 price range 係點樣舉個例啦，當啲人冇乜反應嘅時候咧，agent 就會建議你咧將個價錢調翻低啲咁樣好啦，價錢嘅傾咧好多時候咧就係透過 agent， 好少咧就係話個賣家同個買家直接傾嘅好啦，當個價錢傾成咗之後咧，嗰個買家要展示自己嘅誠意咧，佢就會落一個細訂。咁呢個費用咧就係 0.25% of 嗰個樓價咁呢個 deposit 本身就叫做 holding deposit， 可以 hold 住間屋咁咧，當嗰個 agent 收咗之後咧，agent 將呢個 0.25% 嘅費用咧就唔係抌喺 agency 嗰個 operating account 喎，就會放喺 agency 本身嘅 trusting account 嗰度一個信託嘅戶口咁啦。當個 agent 收咗呢啲錢之後咧，咁嗰間屋咧喺廣告裏邊嘅角度嚟講咧，就叫做進入咗咧 under offer。所以大家好多時候睇 domain.com 或者 realestate.com， 你見到 under offer 咧，其實咧就係話間屋未進入去必買必賣嘅階段，但係已經進入咗 holding deposit 嗰個階段。咁而另外一方面咧，當呢個 agent 收咗呢 0.25% 之後咧，咁咧個 agent 咧好多時候咧佢就會發出一個通知咧，就係俾個 vendor 啦，俾 vendor 嘅律師啦，俾所有 related parties 咧，就話咧呢個 holding deposit 已經收咗啦，就叫每一個 party 咧都開始做嘢啦。喺嗰個時候咧，嗰個 vendor 嗰個嘅律師咧，佢亦係開始咧佢嗰啲法律程序。當呢個買家俾咗呢一個 0.25 之後咧，佢就開始進入呢個 cooling off period。個 cooling off period 咧就為期咧係5個工作天佢係點樣計嘅咧？如果今日係禮拜3嘅話咧，下個禮拜3嘅晏晝5點鐘咧就係 cooling off period 完結嘅時間。如果今日禮拜1咧，假設當中係冇公眾假期咧，下個禮拜1嘅5點鐘咧就係 cooling off period 完嘅時候。咁個買家咧係需要喺呢5日之內咧去 confirm 晒佢自己真係借到錢或者話佢真係咧決定買呢一間樓咁如果佢咧係決定買嘅話咧，佢就要喺 cooling off period 完之前咧，將大訂嘅尾數去俾呢個 agent agent 收到咧，仍然係放入去 agency 裏邊嘅 trusting account 裏邊。咁個大訂咧，有啲時候係10%，有啲時候係5%，視乎買賣雙方點樣去商議如果係10%，即係話佢要俾剩翻嗰9.75% 呢個 agent 當佢俾咗呢個尾數之後咧，咁雙方咧就進入去咧呢個必買必賣嘅程序個買家就冇得放棄㗎啦，中斷。
當嗰個買家係俾咗呢個大訂嘅尾數咧，咁咧嗰個 agent 咧就喺嗰個樓宇廣告裏邊咧就會由 under offer 呢一個咁嘅 terms 咧就改做 property sold 嚇。咩情況間屋係 sold 咧？就係話佢進入必買必賣嘅程序啊。但係要留意喎，如果喺呢5日裏邊咧，嗰個買家決定咧。我都係唔買啦，可能佢借唔到錢啦，可能佢又三心兩意改變主意，覺得第二間好啲咧。咁呢個已經俾咗個0.25% 咧，就會 forfeit 㗎啦係冇得攞翻嘅呢個係法例規定，因為咧你 hold 咗嗰個業主5日嘅時間，呢5日裏邊咧可能有第二啲嘅買家願意買啊嘛，咁個業主可能失咗個機會㗎嘛，咁所以咧個買家喺呢5日裏邊咧，佢係要考慮好清楚嘅。通常一個賣樓嘅過程咧，喺嗰個 contract of sales 裏邊咧 ，by default 咧嗰個 settlement day 咧就會係42日。呢42日係點樣計咧？佢嘅第一日咧就係嗰個買家俾0.25% 嗰一日就叫做第一日就唔係話 cooling off period 嗰日完結先至叫第一日總之一頭一尾咧。就係42日，咁呢個喺買賣大家做 price negotiation 嘅時候咧，大家已經係傾妥咗噶啦。咁喺呢42日到期之前嘅2-3個禮拜咧，通常咧嗰個賣家嗰個律師咧就會叫個賣家咧將所有關於呢一間屋或者呢個 apartment 嘅所有嗰啲要交嘅水電費council 費咧俾晒呢個嘅律師。你如果交咗嘅係俾 receipt 有啲 council 費咧，例如每一季交一次噶嘛咁如果你嗰個賣家你喺中段已經交咗嘅，咁仲有個半月係屬於嗰個新買家嘅，咁嗰個律師咧佢就會將呢個費用咧 pro rata 咁樣要翻新買家去俾咁如果有啲費用咧係應該嗰個業主去俾嘅，但係個業主又未交嗰條數咧，咁嗰個律師咧。佢就會代嗰業主交咗嗰條尾數，而喺應該俾業主嗰個尾數裏邊咧，就減翻佢嗰條數咁所以呢個咧就係嗰個 bills reconciliation 嗰個意思。咁去到呢個第42日當日嗰個 settlement day 咧，通常就會喺當日嘅晏晝12點鐘，所有律師咧就係喺嗰度對盤嘅喺嗰個時間裏邊咧，嗰個賣家嗰個律師咧，亦會開始將條數啦。係嗰個大數咧，係過數俾嗰個業主。嗰個 property agent 咧，佢一樣有大訂噶嘛咁佢就會將個大訂咧減咗 agency 應該要收嗰個 1.925%，佢減咗之後咧，又將個尾數咧俾翻嗰個業主咁咧就完成晒成個程序。咁今日咧我就從賣家角度咧講呢個賣樓嘅過程同埋費用。咁下一集咧我就會從買家角度咧。去講買家個考量同埋個費用，佢嗰個流程。希望呢啲嘢咧能夠對大家有幫助。如果大家覺得好嘅，歡迎你分享、點讚同 subscribe。好多謝大家收睇，拜拜。